Hello，咁多位，今日係西班牙加法國，即係部分法國地區加葡萄牙部分地區，仲有啲係德國嘅少少個地區咧，係今日係冇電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住13號啊嘛，我要行落樓，呢個安全燈都開住嘅，行落樓去睇下而家係咩情況。我而家好好奇，但係呢個都係意味住我一陣又要行翻13樓上嚟。哦哇！呢度嗱電梯冇跌開成咁樣，好彩係冇人喺入邊啫。咁我而家出唔出到去㗎？哦，出到。我而家估計咧，翻工啲人都唔使翻工啦，啲人都出晒嚟。我再周圍行下，我要去翻嗰個超市度睇下係咩回事先。而家俾我嘅感覺係啲人都出晒嚟啦，嗱，啲商鋪啲人都出晒嚟。有個比較嚴重嘅事係，我聽講呢邊紅綠燈都冇晒啊！而家嚟到超市度啦，超市哦，有 backup 啊！超市有咩唔同咧？就係、是、比平時開少咗燈咯，咁同埋啲雪櫃嗰啲燈啊都冇開。呢邊咧都好暗咯，嗱，雪櫃燈。我聽佢咪話係好少咁嘅情況出現。雪櫃冇晒燈。而家好就好在埋單都仲可以用卡啊，仲係正常咁樣咯。我而家嘅狀態係我部手機佢有顯示信號，佢有顯示接收到信號，但係我打電話好似打唔到，我再試多一次打俾我 roommate 先。咁我自己開咗 data， 但係 data 都用唔到啊，我覺得有啲奇怪啊。但係我嘅 roommate 佢嘅data 佢用得到，但係我用嘅話，我係WhatsApp 啊、WeChat 啊，連電話我都打唔到。而家紅燈都係用唔到啊！啦，咁我而家仲要去翻個超市嗰度買啲嘢翻上去先得，唔係我呢幾日冇嘢食。哇！而家係超級多人喺度排隊。我買咗嘢飲同埋一個麵包咁樣咯。我而家買完呢嘢，好似牛奶喺度，排緊隊啦。傳輸帶用唔到，而家係人手擺落去之後，而家超市好似都唔俾人哋入去啦。咁今日到而家啦，而家係9點半、8點半、9點半，到而家都仲未有燈，咁就今晚都只可以同個蠟燭咁樣原始嘅方式嚟照明。而家咧就嗰邊有燈啦，喺呢度呢邊有燈啦，然後 Airport 嗰邊都有燈啦，但係我所在嘅一條街就特別暗嘅。哦，呢個係因為個陽台係太陽能嘅，所以佢可以閃。哇！
You can do this? How? Okay, so you see, we are